Cash 歌之王。My Music 有一到我哋運財童子出現嘅時候啊，係冇錯啦！今次運嘅呢一個3000蚊嘅現金咧，好近啫，喺招拉嘅康樂。係啦，喺呢度啊，地靈人傑出名，靚仔喺度招拉仔一個，係咪啊？個蒲種仔嚟嘅。好啦，睇下今日呢個幸運兒叫入咩啊？入石咩啊？入石生。唔係佢做咩㗎？時候婆嚟嘅，喺嗰度好似開嗰啲洗相店嘅。喂，而家仲有人洗相嘅咩？有嘅你，梗係有啦。我睇下點樣洗相先嚇。你入石。我哋渣地咧，又會買飛樓。啊！你要買3000蚊飛樓。要硬跳喎。你洗相？洗相。洗最大張有幾大張嘅相？入咩啊？入咩啊？100有冇？入石生係嘛？邊個嚟㗎？男仔嚟㗎？走個男仔嚟嘅，嘥我哋時間，以為靚女嚟。走。Hello，你好。係，周榮你好。3000蚊可以洗幾多張4R 嘅相？好多張。問題就係而家仲有人洗相嘅咩？咁又你會咩？你會倒埋人哋客仔？sorry。係我哋你知唔知我哋嚟做咩㗎？應該知道。唔係我哋嚟俾生意你做嘅，其實我哋 MyFM 咧要洗好多嘅相，所以又派我哋兩個嚟啊。如果係我真係唔咁多嘢，你又唔介意啊？真係唔介意啊！最主要我而家嚟咧係做通宵都得啊！嚟等先，幾多小朋友嚟？俾開門俾你。首先咧要恭喜你咧，就係贏到我哋嘅 MyFM Cash 歌之王嘅2包啊！恭喜晒！係啦，知唔知道自己贏咗幾錢？3000㗎。係 OK。Hello。蒸奶啦！喺咩時間call到㗎？call 到幾耐啊？冇耐啫。一call到啊！冇彩嘅啊！等先啊，嚟同啲小朋友打下招呼阿炳。Hello，你好啊！整單詞唔使交咩？你們不用上課啊？上學了。你整單詞現在幾點了？等一下這堂課請人吃飯了 ，OK？OK， 吃了飯沒有？還沒有吃飯啊？沒有錢叫哥哥請。跟住或者等我收錢，咁咧已經係送到你手上啦，麻煩你數先。要㗎，我哋多嚟啊！公司驚我哋食咗錢好慢㗎。慢慢嚟，好啦。等陣先啊。唔係你一千100一排上先係咪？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、600、700、800、500、1000。哇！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。老闆數到1100都不會數了啊！1000就到100開始了。1000， 2000了啊！好，2100、2100、2200、2300、2400、2500、2600、2700、2800、3000。OK， 好了。我想問你就是打給我的為例。想問你咧就係聽晚聽幾晚？有嗎？唔係我喺度只咁樣播，都有7、8年啦，係嘛？即係由我加入佢台。你聽兩邊有㗎。你聽兩邊有㗎啦。最重要就係咧，嗱呢一條好準確。不要吵聲，小朋友。MyFM 裏面係咪？嗱，如果俾揀你揀一個 DJ 係咪？你最中意㗎？你揀錯咗，你又冇女㗎。代表先。我最中意嗰個係林德榮。你好嘢！好啦，其實你揀佢咧就2000啦，你揀我得1000啫，要褪翻1000出嚟咯。係咪？首先喺度再次恭喜你先啦。有冇喺 MyFM 贏過獎啊？贏過一次，算係參加嗰個睇戲嘅戲飛。贏戲飛啦。有拍嗰套嚟嘅。我係拍天天好天啦，定係大日子啊？唔係，劉德。哇！好耐以前啊。不過打咗好耐都冇動過，係到今次啦。哦，恭喜你！好，call 咗幾耐咧？喺 MyFM 跟嗰條。好快啫，佢講。大家都解通就通啦。搞到我哋節目好似我哋大獎賞冇人玩咁喎。佢哋好彩啫。係我打，我以為我打錯電話，睇清楚啲係咪嗰個電話號碼。係啱㗎啦。互通係啱㗎啦。好，恭喜晒！有啲咩想同我哋 MyFM 嘅聽眾講啊？希望大家繼續支持 MyFM 咯，有可能嘅，乜嘢都有可能嘅，自己打可以試試得。好，恭喜晒你 ，thank you。來，我們恭喜楊科長，恭喜！1、2、3。恭喜！
對啦。錯了，這個是thank you，OK good。感覺其實好緊張，好緊張。打電話就真係好緊張，所以我明白到點解啲人打電話佢係講唔到話，我真係講唔到話。而家攞起之後就證實係真係有呢件事嘅，唔係呃你嘅，真係認得到嘅，真係可以認得到嘅。大家一定要試。我冇諗到你哋會嚟，我諗到係可能係 CB 或者邊個。好開心，真係唔知講咩好，從來未攞過咁大沓女。多謝 MyFM， 多謝楊生啦，多謝你哋真係會走過嚟攞你俾我，冇諗到，多謝你哋。MyFM Cash 歌之王。